我夠膽講，99%嘅珠海人都未食過呢道菜。今日就整一條芙蓉蛋底蒸無骨鯽魚，呢個就係生農場釣過水嘅鯽魚。嗱，師傅依家開始劏。嗱，依家就全無骨嘅。依家我哋準備整呢個芙蓉蛋底，我哋先打開啲蛋先，然後落少少調味料。打完蛋就放落去蒸啦。魚同埋蛋熟嘅時間都唔一樣，我哋先蒸個蛋底，我哋放埋啲皮蛋啦，同埋鹹蛋啦，大概5、6分鐘就 OK 噶啦。而家咧，首先將啲調味料醃下啲無骨魚先，加啲油落去封鎖一下啲肉汁，等啲肉質比較嫩滑嘅。我哋蒸完啲蛋咧，就將條無骨魚放翻落去。再加翻少少蛋落去，再重新蒸個1分鐘。1分鐘出爐，而家就成條魚蒸好啦。咁我只要加翻啲薑絲同埋葱絲落去，加上少少花生油，跟住加少少豉油，而家就可以上枱啦。呢個叫做芙蓉蛋底蒸無骨鯽魚，所有都係無骨㗎，靠啲師傅將啲骨全部掹晒出嚟，可以加蛋底一齊食。哇！鯽魚嘅香甜爽滑，真係一食難忘啊！點解我哋配呢個蛋底呢？鯽魚個清甜滲透到咗你個蛋下邊呢，整個食法呢比較鮮甜、鮮味、健康，適合啲小朋友啦，同埋一啲老人家食都冇問題嘅。